超好天氣喎，之後幾好天氣啊！唔知落咗地。可能唔係啊，依家夜晚啊嘛。聽啊，頭先嗰度係朝早嚟啊嘛。我喺度 𥄫 緊動物啊！咩叫亡羊？冰川，幾好喎！有幾聲啊？幾好喎！唔錯，唔錯。唔錯。可能分咗啲冰上面又有啲動物喺度。佢哋唔覺得凍咁樣坐喺個冰上面？佢哋會中意喺個冰上面。點解會唔覺